好，繼續啊，第4集嘅 upgrade 啊，咁啊，如果大家有睇 Facebook 咧，知道我之前咧啲片唔見晒啊嘛，好慘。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買咗一個好平嘅讀卡器啊，咁啊50蚊兩個，咁我媽又要一個，咁我諗住哇筍啦，咁啊點知咧就搞亂晒啲 file 啊，咁啊爭呢啲片咧以為抄咗一半出嚟咧，第二半冇晒，咁啊後來咧俾我救得翻晒啊，咁啊所以咧。呢一集完咗之後咧，仲有一集 bonus 咧，係會講俾大家聽咧。喺某啲情況之下咧，特別係你啲 USB 手指啊，或者你啲 hard disk 啊嗰啲咧，點樣可以救翻啲 file 出嚟？不過 anyway，今集咧就睇埋部機點掣啊，同埋咧我部自己用咗好耐嘅小魔怪咧，可以賣出去啦。咁啊睇下有冇啲平平地有冇啲學生啊，即係想玩啲比較新嘅 game，但係又使唔到咁多錢咧，可以考慮下。anyway 咁啊，呢一塊咧就係 Norman 嘅底板啊，呢個 Maximum 呢個 Hero 啊，咁啊我咧要洗一洗佢先嘅。咁啊大家見到粒 CPU 同埋 RAM 已經插好晒噶啦，咁啊但係咧你就要咧將嗰啲嘅散熱劑啊，攞啲火酒咧抹乾淨，再攞紙巾咧去到抹乾淨再搽過。咁你話影響大唔大咧？其實影響唔大嘅，只不過老實講過年你就即係當唔好貪懶啦，係啦就係啦，即係洗咗佢先再加嗰啲散熱膏啊，係啊。咁啊嚴格上你印咗上去咧，其實個分別都唔係好大啊。咁啊呢一粒咧就係呢一個 Maximum 7啊，原來唔係8啊，係啊，呢個係第5代嘅 CPU。係咁啊，就係 i7 嘅4790K 啊，咁啊我只係用翻個 stock fan 啊，咁啊可能遲啲我要加翻個水冷或者加翻個加翻個散熱器啊，因為咧 4790K 咧有個問題咧，佢係幾熱下噶啦，咁我而家平均長期都係70-80度啊，如果打機嘅時候，如果唔普通上網嘅時候咧，都去到50-60度啊，咁啊如果係講緊 stock cooler 嚟講咧，其實係幾犀利嘅。好啦，咁啊，我用翻呢個舊機箱，其實呢個機箱差唔多成年幾啦，咁啊原本係幫個親戚砌嘅，後來就冇自己用咗，咁咧跟住擺咗喺度，一直都冇用啊，咁啊當然舊貨亦都唔會賣俾啲客啊，咁啊原本咧裡面咧已經咧係我諗住嗰陣時買一啲叫 Sleeper PC， 即係可能10年前嘅底板嚟嘅。咁咧就裝咗上去，咁啊後來就當然冇用啦，可能裝 Windows XP 啊，咁啊所以咧而家個機箱有用咧，就而家咧要拆翻出嚟先。咁你見到咧呢塊底板咧係極舊啦，咁啊啲 hard disk 咧都係用 IDE 插頭嘅，係啊，咁啊但係咧亦都係好重下嘅，咁啊而家攤晒出嚟俾大家睇下，好似 Pentium D 定 Pentium 4啊，我唔記得咗。咁啊嗰張 graphic card 咧就係 Galaxy 嘅，我唔記得咗係 GTX 乜嘢啦，總之係。上一個嘅世紀啊，當年嘅卡王啊，記得翻啦，原來係9800 GTX 啊，9800，大家上網 search 下，係啊，嗰個年代嚟講係基本嘅解像係640x480啊，咁大家幻想得到啊，即係行1024x768咧，嗰時仲係4:3啊，唔係16:9嘅比例啊啲 mon， 咁啊可以話係。就等於而家嘅980 Ti 啦，你當係啊。咁啊，我而家屋企仲有勁多嘅舊嘅零件啊，我唔知點處理啊。咁啊，有啲 work 有啲唔 work 嘅，咁啊 DDR1 啦、DDR2 啦、floppy disk 都有啦。咁啊，睇下第時有冇機會咧喺個新 channel 度啊，呢個新 channel 咧拍埋一舊 channel， 拍埋 Crisis 最後一集之後咧，新 channel 咧我就諗緊有啲咩可以搞下。係啦，咁啊可能俾大家睇下啲古董啊，咁啊因為有時你睇翻有時啲人砌機啊，特別啲細蚊仔咧，好似點解嗰啲叫咩咧？識同唔識之間係啦，咁啊但係有時又扮識，但係又唔係好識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冇 follow 到成個砌機嗰個嘅 history 啊，咁啊如果你睇翻啲舊嘅底板咧，知道嗰陣時嗰啲設計點樣咧，你好快就會醒起原來而家啲咁樣嘅 technology 以前咧。係咁嘅，係啦，咁啊，你就會明白嗰個科技發展嘅流程究竟係點樣啊？咁啊，你見我大家而家咧已經搞到前面裝咗兩把風扇啦，咁啊亦都執緊啲線啦。咁你發現好得意啊！我哋幫啲客砌機咧，嗰啲嘅走線咧做得好足噶，但係自己整咧係唔會理嘅。點解咧？第一難，第二咧就係我哋成日砌機嗰啲咧。
會成日加減啲嘢啊，係啊，咁啊，所以我哋成日又要拆又要開嘅時候，如果走線咧就好麻煩啊。就算你攞索帶索住咁啊，每一次去剪，唔通又索翻去咩？咁所以咧同埋今次咧，我係極多嘅 hard disk 啊，4-5個啊，我自己再加多一個。咁啊，另外一個原因我點解 upgrade 咧，就係要轉咗個機箱咧。咁啊，因為我舊嗰個啊十分之好嘅機箱咧，嗰個 hard disk 位都係唔夠啊。雖然佢係 MATX， 但係佢已經裝咗4個 hard disk 加一個 SSD 啊。咁但係喺今次嚟講仲唔夠。anyway，咁我先插咗個 SSD 先嘅。咁啊，大家有睇之前嗰啲片咧，即係呢個 upgrade 嘅片咧，知道點樣將嗰個嘅資料啊搬過去個新嘅 SSD 度啊。咁我就由240 G 咧搬256 G 咧搬咗去750 G。咁啊，等陣咧會喺片尾嘅時候撈俾大家睇一睇。咁啊，跟住之後要走翻啲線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我扭晒螺絲啊。咁啊，要一共係有8個 SATA 頭啊。咁啊，大家計下啦。DVD 有一個啦 ，SSD 有一個啦。仲有5個 hard disk 啊，即係剩翻一個頭係可以用啊，可以加多一個嘅hard disk 上去啊。咁但係如果嚟講咧，大版咧8個，而細版啊，即係 MATX 咧6個咧，呢個就好正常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多 hard disk 嘅時候咧，你都好少咧係會用咧細版嘅，你部機又會大啲，係啦，塊底板又會大啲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咧就入到去嗰個 BIOS 裏面啦，已經 boot 到入去啦。咁啊 set 翻個XMP 先，因為呢啲 RAM 係啲高速 RAM 嚟啊，即係其實嗰陣時4790K 仲係用緊 DDR3 嘅。咁啊，但係咧Norman 買嗰 set RAM 嘅時候，佢買呢一 set 嘢，其實佢對電腦嗰個認識未係太深嘅咋。咁有啲嘢咧佢亂買啊，譬如佢買咗 low profile 嘅RAM 啦，其實冇乜需要啦。咁啊，亦都買咗32 G 啦。當時其實32 G 係唔需要買32 G 嘅，不過即係係啦，算啦。咁啊，我幫佢即係我橫掂我自己 upgrade，我又唔想買新嘢，因為冇咁樣嘅需要啊。咁啊，所以我就幫佢啃咗佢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佢俾咗個價我啊嘛，我加多100蚊咁樣啦，係啦，即係本來3400就係個底板啦，加 CPU 啦，同埋加32 G RAM 嘅。咁啊，我就買多佢一個4TB 嘅hard disk，咁啊加多500蚊，係啦，咁就3900啦。咁我俾咗4000蚊佢，咁我覺得都 fair。咁啊，費事啲零件嘥咗。咁啊，所以你見到我哋開翻個二手嘅店咧，就係鼓勵啲人啊。其實如果你想玩呢啲新勁嘅 game 咧，最大嘅決定性係嗰個係張 graphic card 上面啊。咁啊〜而家啲僆仔成日中意用新嘢，其實有時候其實係冇咁必要嘅，因為你買二手可能你幾千蚊已經買到啲好勁嘅件，咁你加多2000蚊買張1060咧，你而家新嘅大作基本上乜 Q 都玩得到啦。如果你砌部新機，你俾5000蚊根本係冇可能可以玩，咁你只能夠玩到 LOL 啊、CSGO 啊、Minecraft 啊嗰啲咁樣嘢。你諗住買Battlefield 1啊嗰啲咧，根本諗都唔好諗啊！咁啊，所以我哋成日查詢問我哋咩3500蚊、4000蚊可以砌到啲乜嘢？喺咁嘅價位，可唔可以玩到 GTA 5？實會有啲鋪頭話做到俾你嘅，但係喺我哋嘅角度，你3-4千蚊，你不如買部 PS4 仲好啦，係啦。咁因為你見到咧一 boot 咗落去咧，點解我唔插 hard disk 咧？因為我唔想搞亂，我想喺嗰張嘅 SSD 度啊，認翻我張新底板。你發現咧 boot 入去係完全冇問題啊，特別 Windows 10啊，Windows 7有時得，有時唔得嘅。而家大部分都得嘅啦。咁亦都係冇認證嘅問題嘅。咁我哋喺度講少少關於 Windows 啊，好多人問：喂，如果我換咗底板之後，究竟我係咪可以用翻舊嗰個 Windows license 咧？你見到我而家嗰個 hard disk 咧，仍然係得256 G 嘅，因為我仲未 extend 啊。咁咧我就要將佢咧嗰個嘅 partition 咧去到 extend 到去750 G。如果你 extend 咗之後咧，因為你direct去 clone 嘅時候咧，佢會跟翻你個 partition clone 咧，佢唔會用盡你啲位啊。咁啊，而家咧成個 hard disk 咧就一個 SSD 咧就750 G 啦，好舒服啊！好嘅，下一步咧，我就係要拆翻我部舊電腦啦，攞晒啲 hard disk 出嚟啊！咁啊，我賣走嘅時候咧，會跟翻一個 4TB 同埋一個SSD 嘅240 G 嘅 SSD。咁你裝 Windows 其實夠噶啦。咁你見到啲線超級亂啊！咁亦都係將1070咧放喺我部新電腦度啦。咁我就放翻張舊嘅970咧落去。
咁啊970其實已經可以玩到而家 GTA 啊，大家如果睇我啲片個 branch marking 啊，特別係呢個 channel 第一條片970 vs 1070，其實呢啲新嘅大作咧970已經係 handle 得好好啦。我相信未來1至2年，如果你只係用1080P 嘅話咧，呢個咁樣嘅解像度唔係 2K 4K 嘅話咧，970可以 handle 晒90% 嘅 games 啊，喺高解像度嘅情況之下。係啦，咁啊，我亦都解釋過喺開箱片解釋過點解我會咁選擇咧儘管970咁好嘅情況之下都 handle 到嘅時候，點解咧我仲 upgrade 1070咁啊？大家自己睇翻啦。咁 anyway 咁啊，你見我咁多 hard disk 而家全部裝翻晒上去啦。咁啊，更加多嘅 hard disk 咧，其實好多片咧都係YouTube 片啊。你以前好難想像咧，拍一條片咧，差唔多要成1個鐘咧，差唔多去咗差唔多成8G 至10G 左右啊！咁啊，以前無法想像啊，不過而家現實就係咁。咁你剪完之後咧，再 edit 咧，咁啊，你一個 folder 啊，一條片裏面咧，分分鐘咧就超過10幾 G 㗎啦。好啦，咁你見我裝晒所有嘢上去咧，你見我係冇走線嘅，咁啊，於是咧我就度一度睇下可唔可以放入去啊？你見到都幾夾硬下。有啲人會擔心，哇！前面咁點通風啊？裝咗2把風扇，雖然咁話啫，但係如果你砌得機多咧，你會發現其實個冷卻啊，或者你嗰個通風咧，其實唔係咁重要啊。咁啊，我哋啱啱開始拍片嘅時候，即係我自己啱啱開始拍片嘅時候咧，你見我裝唔到上去咧，我要將其中一個 hard disk 咧移上一格 ，OK， 咁啊，而家得咗啦。係啦，你要拍片嘅時候，好多人話，哇！你唔走線有咩用啊？走線好睇。好多人就話：喂，走線唔係真係好睇㗎，走線會影響你個通風啊。咁啊，但係你砌得機多咧，個現實就係咧，唔係咁大影響㗎咋。你見我而家好似實心咁樣啊。咁啊，俾大家影一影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前面啲線我塞晒前面嘅，因為我又唔知幾時會 upgrade 啊。因為好快咧，又唔夠位咧，又要轉6TB 啊。咁啊，但係喺後面咧都扭翻實啲螺絲啊嘛。幾中意呢一個N300啊，或者100R Corsair 同埋 Cooler Master 呢2間公司嘅系列啦，因為佢哋好多咧都係唔需要咧去到扭螺絲嘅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多起上嚟嘅時候咧，你一邊用晒啲扣啊，因為佢用啲 quick release 咧，一邊用晒啲扣咧，就喺另外一邊去到扭螺絲，係啦。咁就好似我頭先咁樣啊 ，show 到俾大家睇啊。我哋而家入到個 Windows 啊，咁啊俾大家睇下究竟我有幾多嘅 games 啊。咁你見到啊，我原本咧已經係有一個你見到 D drive 又係 gaming，G drive 又係 gaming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因為咧原本我裝 game 嗰個 hard disk 係1TB， 好快咧就唔夠用啊，跟住之後 upgrade 個2TB， 好快裝下又唔夠用啊。咁啊而家咧我裝 game 我已經 upgrade 去 E drive 已經係 4TB 啊。咁啊，所以D drive 同 G drive 咧，其實呢個1TB 同埋2TB 咧，其實係我之前咧用嚟裝 game 嘅2個 hard disk 啊。咁啊，所以咧而家就可以用嚟鏟咗嚟做其他嘢。咁我就決定咧，首先將個1TB 嗰啲咧，就專係用嚟咧，剪我嘅 Minecraft 片㗎，即係 World of McKelvin 啊。咁而個2TB 咧，就主要咧係呢個 YouTube 嘅主要嘅頻道啊，即係譬如嗰啲叫咩咧？去旅行啊，講下無聊嘢啊，咁樣係啦。咁啊，你見到我有一個叫做YouTube 2啊，就係用嚟做一啲 backup 㗎，即係玩完嗰啲 game 咧，唔會再加嘢上去啦，嗰啲就會叫 YouTube 2啊。咁啊，另外 YouTube 1咧就會係砌機片啊，主要係啲公司啊嗰啲嘅嘢。係啊，咁啊而家就分得好清楚。咁你見我而家要執過晒嗰啲嘅更變嗰啲嘅字。咁有啲觀眾問我：喂，你點樣可以轉嘅？咁你只要去翻呢一個嘅磁碟管理員咧 ，right click 翻，撳翻嗰個磁碟代號，你就可以將啲 drive 轉啦。譬如你抄完個 SSD 之後，你想用嗰個 SSD boot 機，咁你由個 A drive 變翻做 C drive 就喺度啊。咁你將我自己就中意比較整齊嘅，即係我中意啲嘢順次序啊。譬如 C drive 就係個 OS 啦 ，Windows 啦 ，D drive 可能就係個DVD 啦，咁啊跟住之後 EFGH 就係跟住順序咧，我自己嗰啲 hard disk 啊，咁啊可能一啲 virtual 嘅DVD 啊，或者 virtual 嘅 Blu-ray 咧，我就會放喺 2ZX 或者一啲上網嗰啲 drive 啊，即係 network drive 嗰啲。大家見到啦，咁啊而家好清楚啊，Minecraft、YouTube、YouTube 1同埋 YouTube Backup。仲有 YouTube Main
而家我喺度做緊咩咧？係啦，而家我就再將連嗰啲 YouTube 嗰啲位咧都再執一次啊！睇一睇先，我唔係好記得咯。OK， 係啦，我會首先將嗰個 YouTube main 咧就搬上前少少嘅。OK， 跟住之後咧，將呢一個應該係 virtual 嘅DVD 咧就搬到最後，係啦。咁而家一齊啦，咁啊 E Drive 就係 gaming 啦，跟住之後咧呢一個嘅 F Drive 就係呢一個嘅YouTube 啦。跟住之後 G Drive 就係用嚟主要係 download 嘢啊，啲軟件啊嗰啲咁樣啦，係啦。OK， 我而家決定改一改啊 ，YouTube Minecraft 係啦。跟住之後咧 H Drive 就係 YouTube 嘅 backup 啦，跟住 I 就係 YouTube 嘅主要頻道啦，即係我呢個新嘅頻道啦。咁啊，同埋 YouTube 嘅 Minecraft 啊，咁啊而家有好多嘢咧喺個 F Drive 嗰度咧撈埋晒一齊嘅，咁我就會有啲新嘅 drive 咧，而家就可以搬過去新嘅地方啊。咁啊，成件事就舒服晒啊！咁啊，最後俾大家睇睇呢部機啊，咁啊 i7 嘅4790K 啦，咁啊 download 翻呢個 CPU 意識你就可以睇到 socket 1150啊，咁啊行緊4 Hz 嘅，咁啊底板方面咧就係呢個華碩嘅 Maximus 7 Hero 啦 ，memory 32GB DDR3 啦，係啦，咁啊行緊呢個2400 MHz 嘅。好啦，最後俾大家睇一睇啊，部機咧就係完成作品就係咁樣啊，係咪十分之靚咧？即係空即是色，色即是空啊！最靚最完美嘅走線咧就係唔走線啊！有時你見外國嗰啲啊，即係好出名嗰啲，譬如 Linus Tech Tips 啊嗰啲咧，佢哋都係亂咁劈嘅。你話哇咁唔 professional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哋現實就係咁樣啦。好，最後咧就check 完冇問題啊，就插翻啲插蘇，放翻喺我自己個台底下上網線係啦，電線、hard disk 啊、gamepad 啊嗰啲開機，咁啊成件事咧就完成晒噶啦。咁啊裝埋 BenQ 個 mon 啦，第一個最主要 monitor 啦，咁隔離嗰個舊嘅華碩 VX239H 就係 second monitor 啦。如果我有位咧，我想裝3個嘅，咁啊要知道咧，提大家120 Hz 嘅 mon 啊以上嘅話咧，你最好咧就用 DisplayPort。咁喺呢個 mon 咧比較平嘅打機 mon 咧冇 DisplayPort 咧，你就最好用DVI 嘅線，就唔好用 HDMI 啦。因為如果 HDMI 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比較舊嘅，譬如 1.0 嗰啲咧係去到咧只能夠60Hz 嘅啫，即係60格嘅啫一秒。咁即係你買個 mon 翻嚟廢咗，我發現好多人都唔知啊。咁啊，最後打埋個字，最後 log in， 成件事就完成咗啊！好啦，咁啊呢一集啊差唔多啦，咁啊大家睇到咧點樣 upgrade 一部升級咧，其實好簡單嘅啫。最主要你係要諗一諗咧，你自己想點樣啊？咁啊你見而家我啲 drive 好齊啊，咁啊亦都我啲片咧可以分開晒啦，唔需要咧擺晒一個大嘅 hard disk 度啦。咁啊，好似過年有少少大掃除嘅感覺啦。即係對日男人嚟講，你就唔會死蟹都唔執屋噶啦嘛。但係起碼咧，你都會執下你部電腦啊。好啦，最後咧，我就會將我自己呢一部舊機咧執一執咧，咁啊放上二手市場賣，咁啊睇下有冇觀眾嘅興趣啦。我諗成個 setting 啊，3770K 有連埋水冷4TB hard disk 250GB 嘅 SSD 啦，我諗都係5000零蚊到啊。即係希望我覺得呢個價位合理啊，因為你5000蚊砌新機，你冇可能買到970啊，玩到啲咁樣嘅大作啊。咁我裝翻個 hard disk 先啦，咁啊最主要係個 hard disk 同埋其他嘢其實都冇乜點變啊。咁啊扭翻成個 hard disk cage 咁啊，大家見到之前咧3至4個 hard disk 喺度咧好誇張啊。咁最後當然重點咧就係張 graphic card 啦，咁啊攞翻張舊嘅 GTX 970啊，跟住之後裝上去啦，咁啊又翻去原本嘅屋企啦，離開咗一排，將1070喺度住咗1-2個月左右。
咁啊執埋啲線啦，咁啊只係得一個 SSD 同埋一個 hard disk 嘅啫，咁啊夠用啦。你普通嘅打機啊、文書啊，4TB 都唔夠用，我唔知你 download 啲乜嘢啊。即係如果你唔係攞嚟拍 YouTube 片嘅時候，俾大家睇一睇啊。咁啊上面有個 DVD 啦，下面仲有一個讀卡器嘅，咁啊個水冷咧用咗差唔多4-5年咧都十分之穩定啊。咁啊前面一把大風扇啦，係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完成啊。咁啊有個隔塵網啊，拎去洗洗先。好啦，部機完成咗啊，而家可以 sell 佢啊。咁啊呢個就係 Silverstone 嘅機箱啊。咁啊你見到下面有讀卡器啦，咁啊前面咧有開關掣啊。咁啊你見到前面嗰個嘅喇叭咧有啲疏疏地啊嘛，所以如果你想話換過另外一個機箱咧，我可以幫你安排嘅。咁啊但係裡面啲零件咧就不變啊，亦都唔會散賣嘅，一次過買。咁啊，你見到側邊係有個掣咧，係可以開關嘅。咁啊，sorry，將個風扇啊，前面嗰把風扇咧大細。咁呢個就係佢嘅側面啦。咁啊，一個嘅4TB hard disk 啦，加個 SSD 啦。咁啊，GTX 970嘅 graphic card 啦，有個水冷啦，上面有個620W 嘅火牛啊。係啦，咁啊，後面就係咁樣啊，極多嘅 USB 啊，我可以同大家講。係啦，咁啊，仲有音效啊，仲有一個。以前啊，不過你而家唔會用噶啦。一個嗰陣時啱啱先出呢個 M.2 嘅 SSD 啊，咁啊都有個 socket 啊，咁啊上面亦都有個隔塵網啦，咁適合比較細嘅同埋一啲比較務實嘅人嘅屋企嘅。好啦，咁啊呢部機就係咁樣，我諗起碼5000蚊左右會比較合理啊。咁啊連埋你嘅盒啊，咁啊保養就過咗啦，但係咧我會繼續支援你部電腦咧到佢壽終正寢嘅一日啊，會係即係你關於如果你買咗呢部機啊有啲咩嘢嘅問題咧，你隨時 call 我應該搞掂啦。咁啊，呢一個咧就我最後 cut 好咗咧，究竟嗰個點編排啊？咁我再將嗰個2TB 再界開咗 1TB，咁啊 C drive 咧750GB SSD 就係裝 Windows 啦 ，D drive 就有嘅 DVD 啦 ，E drive 就係主要裝 game 嘅 4TB 啊，而家剩翻 1.14TB 嘅啫。F drive 咧主要就係一啲 YouTube 嘅打機片啊，咁啊 G drive 就用嚟 download 嘢嘅，咁 H drive 頭先咧就係講過啦 ，YouTube 嘅有啲 backup 咧，即係玩完啲 game 咧，咁啊就 keep 翻個 record 喺度。咁啊 I 咧就係 YouTube Live 啊，主要可能係去下旅行啊，去到啲平時啊嗰啲嘅生活啊，少少嘅分享嗰啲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我將個2TB 嘅其中1TB 咧戒咗咧，就俾呢一個嘅電腦啊，跟住最後嗰1TB 咧就俾呢個嘅 Minecraft 啊。Actually 呢兩個 YouTube Live 同 McKelvin Computer 同一個 drive 嚟嘅，係啦。咁啊 World of McKelvin 即係 Minecraft 就另一個 drive。好啦，咁啊好多謝大家嘅收睇，咁啊希望咧都係俾到大家少資訊啦，升級嘅時候要注意啲乜嘢啦，同埋實際上做嘅時候咧點樣先可以 fit 到你自己安排啊。咁啊希望最後嗰集咧喺新年可以整埋咧，就係點樣可以執翻嗰啲唔見咗。如果你嗰個好 cheap 嘅 Carita 整壞咗啲 file， 究竟點樣可以救得翻咧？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！祝大家有個愉快嘅新年啊！